話說前2日去橫琴游水，無意間俾我發現鵝蛋，小弟就膽粗粗用鵝蛋做一道玉子燒。講起玉子燒，好似係常見嘅日式料理，壽司配菜，做法係用特製嘅4角形煎鍋仔，通常用糖、鹽、高湯去做調味，亦都有人會搭配鰻魚、明太子、山藥泥或者係蝦。今日我係做一個簡單嘅明太子玉子燒。呢一種玉子燒嘅做法非常之簡單，就係將調好味嘅雞蛋一層一層捲起佢。有啲人就會覺得好難，其實好多嘢只要你日日做、重複做，好似健身減肥咁樣，減肥都係要每日不停咁去累積，你先至會成功。各位減緊肥嘅朋友，你哋要加油，千祈唔好放棄。以前我都係一條死肥仔，我都係咁樣慢慢一步咁減落嚟。各位加油！